聽唔聽到啊？我別喎，唔啱拍子嘅，要再嚟過。我同佢講翻，我話新人唔啱拍子，又忘記歌詞喎。點啊？你嗰個即係話啲錄到唔到你邊度？喺個百年好合喎。我知道嗰個合唔知喺邊，喺個鞋櫃嗰邊啊。鞋嘅入邊啊？鞋櫃喺咪間房嗰邊間房？我影嗰啲。好，等我同佢講。開少少。咁樣我想問下，疫情啊！食埋膠榴蓮。哇！係佢咩？有跳得過嚟，發下到爆原來幫到佢。唱緊啲咩？大聲啲！大家靜啲，我哋淨係想聽新郎嗰場嘅。喂，新娘子話咧，唔啱拍子喎。唔啱拍子，跟住又聽唔得清楚啲歌詞喎。唔啱拍子喎。係啊，我要影翻俾佢睇啊呢度。新娘子而家聽緊㗎。你中意？你覺得最邊一段再代表到你嘅心意？最後我巴嗰度，嗰度，未知嗰度 OK 啊，對呢個係。好，嗱，心情呢度。望一望呢個連生個樣先。扮聲先。嗱，開少少，咁咪兩個都睇到，開少少。開多少少，開多少少。我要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白菜也好好味。滿唔滿意啊？咁醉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空氣。凡人之皆因你，開多少少，開多少少。為你擔心作錯事。扮下聲聲叫，睇到乜都笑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滿唔滿意啊，新娘子？OK 咋？幾多個啊？新娘子話 OK 啦，OK 啦咁啊。OK 咁得唔得啊？要唔要再嚟多鑊啊？使乜嚟多鑊喎？O 唔 OK 喎？再大聲多少少好啲啦。再大聲多少少好啲，尤其是係。最好入去對住老婆入唔到嚟㗎。即係講下你啲示愛啊，嗰啲都 OK 㗎。都滑咁，嗰啲有 K 過少少，佢要影。你要嗌入去先啦。唔使㗎，你唔使企過嚟啦，我會影到你㗎。係啊，唔該。喂，Lisa，聽住啊！聽住㗎啦，聽住㗎啦。聽住。嚟。若有朝失咗你，花開都不美，願到荒島去長住，做個假的你，天天都相對，對公仔做戲。嚇？有了你開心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空氣。新娘子滿唔滿意啊？新娘子。收唔收貨啊？收唔收貨啊？OK 啊。